你加少少錢又可以餵埋隻長頸鹿。嗰隻長頸鹿我諗呢幾日食到消化不良都似啊，唉。咁始終咧3年過去啊，大家都屈咗好耐，好多遊客就中意農曆新年嚟廣州係有道理啊，唔怕夠暖啊嘛。好，咁我哋繼續行啦。哇，前邊呢度超級多人喎。哦，佢哋咧喺度影緊呢個啊，咁啊係喺呢個角度影咧靚好多嘅。經過不遠咧，我哋嚟到呢個啦，我終於記得個名啊，叫文明苑。咁呢度嘅燈飾咧就冇嗰邊咁光猛，但係咧五顏六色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咁啊，農曆新年期間咧廣州啊、順德啊，個個旅遊景點咪爆晒棚啦嚇！之前有留意我影片都知道啦。咁而家農曆新年過咗去啦，究竟情況係咪又係咁咧？今集影片就會帶大家簡簡單單去睇下嘅。咁因為點解我會拍咁嘅題材咧？話說係咁嘅。上星期我咪帶大家去睇醒獅嘅，睇完醒獅嗰日已經係農曆新年假期，應該係最後一日吧嚇。咁我翻到嚟公司呢邊喺動物公園呢度，哇，超級爆棚啊，非常多人。咁又在前幾日咧，我咪去海珠區拍攝，咁啊食完嗰個雞粥之後咧，咪坐巴士翻屋企，經過北京路又係見到非常多人，唔係以前嘅北京路喎，係北京南嗰邊喎。咁啊再嚟嚇，據說呢個文化公園咧，仲重新開翻呢個燈展添。係啊，今集我就會帶大家去呢幾個地方睇睇嘅。出發！繼續往前行咧，就係廣州動物園啦。我而家都見到好多人咧拎住啲氣球出嚟玩喎。係㗎，因為咧廣州動物園係市區嚟講咧，真係算性價比高嘅，又可以睇熊貓，而且咧20蚊成人票價，咁所以咧好多人帶住啲小朋友嚟玩嘅，夠近啊嘛，好多人咧亦都會揸車過嚟嘅。琴日我咪去中山嘅，即係上一集啊，翻到嚟大概3點零鐘到喎，呢度前面呢度已經全部塞滿車啦。咁啊前邊呢一個咧賣呢啲牛肉餅嘅咧排隊排到嚟，而家企緊呢個位置。咁近嚟馬丹樓啊不在話下啦。超級誇張嘅，咁仲有喎，停車位都全部敷晒。我架車翻到公司之後咧，嗰個保安叔叔話敷咗啦，係啊，你去第度停啦咁。哇，嚇鬼到我喎！唉，農曆新年假期過咗啦，一樣係咁熱鬧嘅。咁梗係啦，因為啲小朋友係仲未翻學嘅，過多幾日佢哋要翻學嘅，到時咧就已經冇咁熱鬧嘅。即使到依家呢個時段啊。4點幾差唔多5點啦，咁啊人梗係少啲㗎啦。如果你中午時分咧嚟到呢間重新裝修完嘅華輝拉獎咧，滿晒㗎，冇嘢食㗎嚇，全部都係人嚟㗎，即係好似嗰啲旅遊景點嗰啲咁樣啊。而家都咁多人啦，係嘛？我哋快啲去前邊睇下，都好熱鬧啊！面前咧就係動物公園其中一個出口啦嚇，咁啊嚟到呢個鐘數咧，其實佢哋已經玩到夠晒啊，準備離去㗎啦，非常多人㗎。無他，點解呢度多人咧？因為呢度近地鐵站，20蚊一張門票睇大熊貓，淨係睇大熊貓都抵啦嚇。你加少少錢又可以餵埋隻長頸鹿。嗰隻長頸鹿我諗呢幾日食到消化不良都似啊，唉，佢哋散場啦啊！同隻熊貓影完相啊，幾開心係嘛？農曆新年假期就係咁噶啦，一過完年咧，佢哋全部都要翻學噶啦，係啊。嗱，雖然你話同我哋去順德嗰日比，咁啊梗係有啲差距嘅，都唔少人啊。今日氣温升翻好多啊，而家咧係24攝氏度啊，個個咧唔使嗰啲厚衫攬住喺身唔使着啊，玩得更開心啦！嗱，好啦，睇完人哋開心，而家就到我開心，我就去北京路。咁啊，我再具體啲講下係咩位置啊？大概個位置咧就係以前嘅麗豐酒店係咪？麗豐酒店好似叫做麗都酒店門口，咁啊比較接近天字碼頭嗰個方向嘅。直播嗰陣咪同大家去過嘅，當時都覺得好熱鬧嘅。咁啊，因為當時咧直播你冇理由慢慢攆啊，有咩買啊咁啊。今日再睇過佢。
真係地鐵站都未出啦，已經見到好多人喎。呢邊咧就過去商場嘅，即係養中匯啦。我哋喺呢邊上去，哇！真係咧多人到，好似翻工坐地鐵咁喎，佢哋唔使翻工咁樣嚇。話咁快咧，我哋就嚟到地面啦嚇。咁啊當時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啦？直播我咪嚟到呢度嘅。咁又睇下而家當時花市現場部分變成點啦。我女早幾日嚟過，佢話好多人㗎。咁啊時至今日咧，呢度就已經變成咗行人專用道，即係車係唔入得嚟嘅。咁至於呢邊咧，就熙熙攘攘都係嚟旅行嘅市民啦。佢哋嚟咗廣州，梗係喺北京路行下啊嘛。我帶大家喺附近行下，然之後等天黑再過去文化公園。嗱，我哋面前呢條路咧，空溜溜呢條路咧，高第街門口嚇。之前咧就圍住嚟整呢個行人專用道嘅。咁啊，農曆新年嗰陣就擺花市啊。咁啊，時至今日，相信咧再遲多少少咧，佢哋就會有新嘅用途噶啦，可能繼續將北京路步行街延長啦，好似之前咁喺度擺啲集市啊，賣下嘢食咁樣咯。嗱，以前嘅麗都酒店咧，我終於記得啦，變咗呢個叫美居酒店嘅地方。咁啊，至於下邊呢個牡丹樓賣甜品啊、賣雪糕嘅地方咧，就排晒隊。嗱，話咁快咧，我哋就嚟到北京路呢個入口啦嚇。轉左就過去惠福東食㗎啦。除咗行花街嗰日以外嚇，今日咧我見到嘅情景咧，都真係算得上近呢3年以嚟北京路最多人嘅一日啦嚇。咁行花街你冇得講嘅嚇，個幾多萬人話30萬人啊，我諗遠遠唔止咯。咁呢度仲誇張，你想買嘢食難啊！咁始終咧3年過去啊，大家都屈咗好耐，好多遊客就中意農曆新年嚟廣州係有道理啊，唔怕夠暖啊嘛。人哋老家可能落住雪嘅，你一嚟到廣州着短袖都得㗎今日。所以咧，我睇網上邊啊，國內有啲社交平台話，北京路啊靠嗰個花市啊先變翻咁多人㗎，唔好意思啊，唔係㗎。如果你話你靠農曆新年多翻咁多人，勉強講得通。咁但係我都好唔係好認同呢種講法咯。嗱，大家睇下係咪幾多遊客？即使到星期6日啦，都係好熱鬧。我個女啊，廣州人啊，早排啊一樣同佢嗰個表妹仔啊過嚟呢度行街啊食嘢啦。譬如話咧，之前又回想翻當時，我咪有一日又過嚟買彩票，又或者中招嗰日啊，同今日比起身多咗100倍、1000倍、10000倍。好多人咧都係一家大口就嚟北京路玩。咁啊除咗遊客，其實有好多咧，我聽得出都係廣州人嚟嘅，好似我女啊咁。咁再嚟啊，面前呢幾間鞋鋪啊嚇，即係其實咧有啲人係介意啊，我係介意嗰種嘅嚇。如果唔介意咧，依家買鞋就正啦嚇，好平嘅啫。之前咧咪話想嚟呢間試下嘅，咁啊幾次行過，其實我都想試啊，大佬我成日嚟北京路係咪先？你睇下到今日full晒啊，邊有位啊？等下次啦。當時行花街嗰陣冇細睇啊，原來中間呢個牌坊呢度咧整得咁靚喎，上邊咧仲掛住啲兔仔，嗰啲兔仔咧仲係模仿太空人嘅。係啊，我唔知今年點解咁多嗰啲燈飾咧係要模仿太空人嘅。等陣我哋去文化公園可能都見到啊。咁然之後又種咗好多鮮花，呢啲係咩花咧？我計唔識啦。呢度仲有棵桃花添，上面嗰個利是封睇嚟都冇晒啦嚇。跟住另外萬都諗唔到咧，呢個越秀西湖花市嗰個牌樓都仲喺度喎，即係嗰隻兔仔咧攬住隻兔咧，嗰個牌樓仲喺度喎。不過今日唔過去啦，上次都睇到夠啦，係嘛？好，咁啊簡單睇過啦，唔知前邊嗰間雪糕鋪有冇開咧？行過幾次都冇開喎，過去睇睇先。
好嗱，非常幸運地咧有開嘅，睇下咩價錢先出手啊嚇！冇乜人買會唔會好貴啊？咁啊係啊，呢個大牌子，哇，53蚊啊！跟住最平嘅咖啡係20蚊啊！註冊會員啊，買1送1啊！我諗都係真係想食，留翻去7-11算啦啊！冇必要喺呢度食啦。頂，怪唔得佢門口冇人啦，50蚊啊！50蚊我食到幾碟拉腸啊！都係唔好滯。接落嚟呢個環節，我哋去文化公園睇日落。好，hello，終於我哋趕到嚟文化公園啦，亦都非常幸運地咧，今日係呢個五羊杯時隔3年復辦嘅日子。咁我正前方咧就係好靚嘅花燈，喺我左手邊咧就係中心台喺度準備7點半開始嘅五羊杯象棋比賽嘅。今晚係第一場。我嘅正前方咧就係入口嘅最大最靚嘅花燈啦。呢邊咧就係我啱先所講中心舞台啦。哇！開到啲燈幾鬼靚啊！好多嗰啲棋友啊已經喺度等住㗎啦。咁至於我咧呢部機咧就喺度影緊一個日落現時。等等，我哋就開始啦。等啲太陽落齊山，個天色變暗啦，我哋就開始先影燈，再影續象棋。咁啊，至於食唔食飯咧，到時再講。食飯嗰啲嘢好閒嘅啫。由天光就等到天黑，我哋咧終於開始拍攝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到夜晚黑嗰啲燈先靚啊嘛。不過喺影燈之前咧，有件事要同大家介紹一下，係咪好多人咧？嗱，話說係咁嘅，呢個停辦3年呢個五羊杯第20屆咧，從今晚開始就係開幕式啦。由9點鐘開始，而家仲有半個鐘頭。好多棋友咧就趁住呢個好日子過嚟趁下熱鬧啊嘛。好似睇世界盃咁，大佬啊，今日開幕式同閉幕式最熱鬧㗎啦，係嘛？又有媒體啦，又有觀眾啦。咁喺呢度咧，你就可以買飛去睇嘅。不過，但凡有嚟過文化公園嘅觀眾，可能都知道啊。大佬使乜買飛嘅啫？而且仲有一點好緊要咧，啱先我偷聽到㗎，就係咁嘅。我哋過去先。嗱，呢度係中央舞台啦，啱先我偷聽到啦。五羊杯咧係唔係喺呢度搞嘅？呢度咧只不過轉播場地，咁觀眾梗係可以喺度睇到，但係咧佢其實係喺東湖棋院上邊閉門作賽嘅，就唔會話好似以前咁樣捉咗一隻好棋咁，下邊啲觀眾就歡呼，係冇嘅。不過即便如此啊，好多觀眾咧都係好熱情啊，仲有半個鐘頭已經喺度排晒隊啦。啱先咧，我喺度準備影日落嗰陣咧，已經排隊水泄不通啊！冇人買飛入去睇嘅。既然五羊杯未開始啊，咁帶大家睇下燈飾啊，一樣都係咁多人嘅。到夜晚啲燈開齊啦，特別靚。咁呢個燈展咧就從今日2月1號開始嘅，每晚6點鐘就開始正式亮燈。咁如果你話講到最靚嘅就梗係中心舞台呢盞燈啦嚇。咁我睇下係咩形狀先。睇過似一個木棉花嘅，咁上邊咧就有啲雀仔啦，有啲小鳥啦。好，咁我哋繼續行啦。哇，前邊呢度超級多人喎。佢哋咧喺度影緊呢個咁係喺呢個角度影咧靚好多嘅。跟住咧，中間仲有一個應該係荷花嚟嘅，隔離係綠色呢個蓮蓬啊嘛。上邊咧有啲魚嘅造型，下邊咧仲整咗啲負離子，搞到煙霧瀰漫咁。呢個位置咧影相就最靚啦。咁
咁但係如果講到影相最佳位置咧，就必定係呢度啦，即係啱啱入門口呢度咧，啱啱好啊 pan 過去係咪可以睇到晒整個花燈咧？假荷花唔係真荷花，要認真，越緊要整就打啦。大家睇下，一家幾口，應該我估阿爺啊帶住個孫過嚟影相，哇唔靚嘅，啲荷花假嘅，幾開心啊！我覺得雖然啲荷花係假嘅。好嗱，跟住咧仲要見到廣東電視台採訪呢位小朋友啊，小朋友好淡定喎，幾勁！等我哋換個角度睇下先。咁多人嚇？我嗰日喺南澳嚟俾佢捉住嚟影咯。哦，你個孫？我啊嗰日喺南澳啊，俾主科捉住咗嚟要講嘢。好喜慶啊！今年我影相先嚇，慢慢。好嗱，咁我繼續行啦。啱先嗰個阿姨咧捉住我係咁喺度講，佢仲想 show 自己啲相俾我睇啊！我梗係唔睇啦，係嘛？咁啊，而家我哋棋賽啊未正式開始，咁喺附近再睇下燈飾先。主會場呢度固之然靚咧，睇下仲有冇其他更靚嘅地方。咁大家再睇下，係咪超級多人咧？真係拍得住咧！嗰陣啊，行花街嗰陣啊，一半咁上下啦。因為行花街咧，你仲有中間嗰啲攤販噶嘛，賣花檔噶嘛。咁呢度係冇嘅，主要咧就係影相居多。喺中央舞台側邊咧，呢度又 set 咗幾個花燈。咁你話同中央舞台比，咁梗係呢度啊冇咁精彩啊！但係都好多街坊市民喺度影相啊。我咧就想去前邊睇下嗰幾個宇航員嗰度啊。前少少就係嗱，就係呢度啦，就係嗰幾個宇航員嘅燈飾啦。咁我覺得北京路嗰個得意啲。北京路嗰個咧係兔仔宇航員嚟嘅，咁呢度咧係真人宇航員嚟嘅嚇。揸住支國旗咁啊，飛上個天啊！仲有5支添啊！經過不遠咧，我哋嚟到呢個啦。我終於記得個名啊，叫文明苑。咁呢度嘅燈飾咧就冇嗰邊咁光猛，但係咧五顏六色，識喐噶喎。嗱，而家咧就變咗綠色啦，又變翻紅色、藍色噶喎。呢啲啊影相啊特別靚啊。不過咧，因為佢啲顏色啊唔係太光，所以影人咧就比較一般啲。咁你話同嗰邊正門嗰度多唔多人比起身？咁梗係呢度人少啲嘅。但係咧呢度又好有格調嘅，而且咧行入去裏邊嗰個公園仔都好靚嘅喎。我哋行入去公園仔睇下，就喺呢度轉入去嘅。不過話説咧，平時我都嚟過文化公園幾次啦嚇，即係我可以講下冇任何一次係多人過今日嘅。我呢度行入去就係文明苑啦。
咁喺文明苑呢度咧係會有一個涼亭嘅。呢度咧就好多座位坐住，俾啲遊客啊嚟行公園啲市民喺度休息下啦。平時咧有好多人喺度食晏嘅。就喺呢度，我哋去個涼亭睇下，不過裏邊不是太多人啊。唔係喎，都有人嘅喎嚇。以前啊，揾個人都冇嘅，成日會有啲貓咪喺度走嚟走去嘅。有時都喺度見到啲貓咪咧喺度食嗰啲人食剩嗰啲飯嘅。哇！真係仲有啲阿伯咧喺裏邊捉象棋嘅，係啊！睇嚟咧捉象棋咧真係老一輩至愛啊嚇！咁嚟到呢個鐘數，象棋比賽應該差唔多開始啦。咁你話睇晒就不可能嘅，我哋去趁下熱鬧都好嘅。仲有半個鐘。我哋終於等到7點啦！而家咧呢個就係門口買飛嘅位置啊！開始有人炒黃牛，應該唔知吧嚇？如果你話廣州咧上一次幾時有炒黃牛咧？應該就係亞冠決賽咯嚇！亞冠決賽，大家知唔知我講咩？嗰個比賽咧就隨時都會開始啊！正如啱先所講啦，因為今日係閉門作賽，呢度淨係一個轉播大廳嚟嘅啫。咁可能領導講完話之後咧，7點半就會正式開始㗎啦。咁啊，老實講啊，成盤棋我冇可能影晒俾大家睇嘅嚇。趁下熱鬧咁啦，趁下熱鬧咁啦。梗係用廣州話同大家拜個年啦！大家新年好，恭喜發財！嗱，掌聲越大，財運亨通。我聽聽這一邊的掌聲。哇！你睇啲街坊市民仲未開始咋，已經係圍成咁啦，再圍啊！到時候圍到去嗰盞燈嗰度啊，真係交關咁中意捉象棋咁樣嚇。以前係咪咁嘅咧？委員會主任朱小丹先生，歡迎。哦，朱小丹都嚟咗啊！原來咧，領導啊，仲有朱小丹。大家知唔知佢以前做過咩官咧？宣傳部部長杜興生先生，歡迎。代表霍英東基金會首席代表鐘燕先生，歡迎您。歡迎。來自馬來西亞皇室拿督斯里吳敬清先生，歡迎拿督。歡迎。我哋咧喺行花街嗰個場景咧又重現啦，係咪？又騎膊馬睇象棋嘅喎嚇，上邊呢兩位小朋友啊，俾佢爸爸咁啊騎住個膊馬睇象棋啊！你哋細個係咪咁㗎？我就未試過啦，唔好意思。原世界象棋聯合會秘書長、原中國象棋協會副主席容金喜先生。廣州市荔灣區副區長王玉婷女士，歡迎。接落嚟呢個環節咧就係領導致辭啊，因為呢位領導咧公務原因，所以佢咧無法到場嘅。喺中間啦，喺右邊啦，左邊啦。億萬象棋愛好者圓滿成功，謝謝大家。謝謝我們副主任精彩的發言。中國人的文化自信源於我們的傳統文化。
講咗20分鐘咧，仲係領導講話，咁我真係唔等啊，因為咧我真係唔會全程睇晒，我冇咁難忍嘅。咁啊而家咧就去揾啲嘢食，希望嗰間潮州魚蛋粉檔啊有開門啦。嗱，至於我今晚咧係用呢部機嚟影㗎，哇重到啊鬼咁啊，仲要已經算輕嗰種㗎啦。唔知影出嚟效果點啊？嗱，好老實講啊，到呢個 moment 咧，我真係唔知出到係點嘅。咁啊，如果去啲大嘅旅遊景點揸佢都 OK 嘅。如果拍市場阿姨咧就唔好啦，嚇到阿姨腳都遠走人啊！哎呀，嗱呢個咧就係我今晚想食晚餐嘅地方啊！大家睇下，已經收咗工啦。唉，咁啊，只能留待下次啦。連個爐都熄埋啦。可能呢啲鋪頭朝頭早會過癮啲嘅。因為咧，我睇見隔離呢度啊，仲有戶外台嘅喎嚇。好啦，今日影片亦都到此為止啦。最起碼睇見人氣恢復，好多人睇燈，好多人喺北京路，好多人去坐地鐵，好多人去動物公園，好多人睇續象棋。約定各位觀眾，下集見，拜拜。